有人，佢想點啊？遺書？先生，你冷靜啲，你冇跳落去啊！我好冷靜啊，唔會阻你哋好耐。先生，我哋層樓啱啱先入伙咧，仲有30秒工啊！如果對面免咗空宅嘅話咧，我哋樓價都會跌嘅。哎呀，我唔想一入伙啦，負資產啊！我哋每個人而家踏入社會，個個都輸喺起跑線，個個都係負資產，包括你肚入面嗰個。再見啦，小朋友。哇，講咩啊？喂，打到嚟啦！嚟聽啦，又咪揾我？你聽啦，佢唔會鬧你啊！你聽啦，你即係團長啊嘛！唔好阻我瞓覺啊！嚟喺度。肯聽電話嘅咩？啊，咁驚我打電話嚟就唔好先斬後奏，喺度台上面話散兵唔係好有型嘅咩？做乜唔同我商量下先啊？啲暈啊！頂你啦！搞咩啊你？頭耷耷咁樣。好，咁我哋滴血為盟。Yes， 阿望從來都唔知嘅，原來紅白藍嘅誕生係因為阿詩。董叔，你飲咗好多啦。佢絕咗令咪送佢翻屋企咯。今晚冇客噶，啲手尾我跟得噶啦。俾一杯我。夠啦。點啊？肯講未啊？咩事啫？佢今朝都仲好地地噶，你咪同阿貴傾下咯。點傾啫？你教我啊！咁你都要俾佢知，你唔想就咁就殺，你想繼續做落去。公仔講得啱啊！喂，你話晒係團長啊，個個睇你頭噶噃。有乜嘢開心見誠講？唔係我想點啊，係個世界想我點啊！我哋做戲又冇乜人睇，都話唔做啦。又有人叫我哋撐落去，喂，我都想撐落去啊！但唔係話我想就得噶嘛。咁而家唔係冇人撐你啊嘛？喂，你想做咪做咯，想做未做咯，話咁易咩？又唔係你做，我都好攰噶。喂，係都全世界得你一個攰啊？公仔佢唔攰啊？佢冇好似你咁啊大喊霎。有人少句啦，今晚望又真係辛苦啲嘅。喂，咁嫌辛苦咪唔好做咯。後生仍然大把嘢可以做噶嘛，物流做得，跑個保安牌或者做回收都得噶。你咩都唔知就唔好出聲啦。我就想話俾你知，而家全世界做乜邊落都係咁辛苦噶。好啊，咁你教我，你咁叻，你講幾句嚟啦。攞翻嚟。喂，1、2、3，乖啦。Sorry，鍾叔。Sorry 啊？仲想同鍾叔講 sorry 啊？要講都係我同你同阿貴講，係我拉你哋做戲，係我浪費你哋青春，係我唔啱，對唔住。sorry。好啦，聽到啦。鍾叔，我哋走先。走啦。做咩啫？我仲要飲啊！去飲酒好冇？知唔知邊度咧？你有噶嘛？知邊度有啊？哇！喂，嘔得七七八八，有冇心茶？睇熱啦，多謝。我尋晚有冇好失禮啊？你唔記得啊？你琴日同鍾叔開拖啊？你打到佢爆晒光啊！鍾叔，邊有咁誇張啊？我記得淨係嘈咗幾句啫喎。記得就好啦。咁你下次開工幫我同佢講聲唔好意思啊。阿貴咧，咁早出咗去啊？阿貴琴日好似冇翻嚟喎，去咗阿詩度啩。嗯。哇！
哇！睇咩睇到哇哇聲啊？肥春結婚啊！佢啱啱 po 咗張結婚相。唔到肥春仲總話鬼結婚，不過連佢有拍拖我都唔知。你同佢都唔熟，阿貴就同佢熟啫。咁我哋嗰陣踢波踢校隊嘛？點知啊？佢爭啲做埋元祖級紅白藍成員啊！咩紅白藍元祖成員？咩啊？嗰陣時阿貴揾阿肥春做嗰個校慶表演啊嘛，肥春唔騷佢啊嘛，所以佢先揾我嘅。咪住先，即係阿貴又揾過你啊？啊？麻煩你講清楚少少。佢又揾過我，咁我嗰日要比賽嘛，咁我咪冇應承佢咯。同我做場舞台劇。吓，校慶嗰日我要比賽喎，定係你揾阿望啊？乜你比賽唔重要㗎，你唔好浪費自己嘅天賦，你值得好好發揮啊！多謝你邀請，但我真係要比賽。即係阿貴去咗揾肥春，肥春推佢之後揾你，你再推佢，最後先揾我。鐘叔咧，今日要翻深圳，我應承咗佢早啲翻去開鋪幫手。我換衫先啦。好，換衫先啦。其實件事都過咗咁耐啦，況且阿貴佢又唔係特登嘅，阿望唔使為咗咁小事嬲到咁啊！都唔係㗎，你以前比賽都唔想攞亞軍季軍啦，仲要而家先知道自己唔係執二攤喎，係執三攤喎。講到尾，你哋個團仲做唔做？唔知啊，喂，我係問你啊，你仲想唔想做啊？咁個劇團係佢哋搞嘅，生殺大權梗係交翻俾佢哋啦。我呢啲康樂部組長啫嘛，就算係康樂部組長都有4㗎。你知我個人不嬲都冇乜所謂㗎啦。跟住貧，朱 Sir， 搞咩向傳道啊？你大個㗎啦，我知你走得人，平時都係嗰2個巨頭話事，但係做人要有主見。我唔係冇主見，我只不過係只不過係今次你唔想做決定，係咪？咁打機都講對手啦，咁而家係對手話唔想玩，我冇得夾硬逼佢陪我打㗎。嗯。咁而家係對手話唔想玩，我冇得夾硬逼佢陪我打㗎。啊！等我都講單嘢俾你聽。流堂班裏邊有個僆仔，我問佢點解成日都遲交功課，你知唔知佢點答我？佢話：你話準時交俾你，有幾咁難啊？就係因為我重視份功課，我先至唔想亂咁填啲錯嘅答案落去，令到自己後悔。真係俾佢激死！玩唔掂隨時打俾我。得啦，知你勁啦，走啦。朱 Sir， 放心啦，我會認真諗下嘅。仲打波，嘥晒體力。你阻住晒我真係而家，你阻住，走快！曾經我都係一個獨行俠，我唔係扮型扮酷，只不過我冇兄弟姊妹，加上屋企發生嘅事，令我同其他人相處有一層隔膜。我一直都覺得自己未到30歲就會死。我老豆係咁，我鍾意嘅歌手都係咁，我應該都係咁。有冇搞錯啊，炳叔？咁大個鐘你都識整，有乜理由手錶你話唔識㗎？石英鐘還好，你嗰隻電子錶啊，我真係唔要啊！不如你拎出去俾人整啦。
咁我想慳錢啊嘛。俾校長知道我，鬧死我啊！出去整啦。好啦，做緊你啊。哇！喂，sorry 啊，有冇嘈到你啊？喂，校長唔俾我哋上天台嘅喎，你上嚟做咩啊？咁你咧？我無聊上嚟揾炳叔傾偈咯。多朋友真係好啊！想揾人傾偈，隨時都可以，唔使驚冇人陪。你想傾偈咩？我好傾得嘅喎，你想傾咩？陪你傾咯。你覺唔覺得趁後生嘅時候離開呢個世界係一件幾有型嘅事啊？好靚喎，一啲都唔型。做人最忌就係咁樣型過龍。冇所謂啦，都冇人 care。做咩都顧人感受嘅話，好攰嘅。哇！你打機同讀書都咁叻，仲要係諸上外將，你睇下我做咩事都平平無奇、平穩過渡。要講拜拜，好似係我先喎。我知你想勸我，多謝，心靈啊！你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純粹為咗你噶。方桂圓今日約咗校法鐘嘅律師表白。方桂圓喎，方桂圓啊！貴喎，貴啊！你都覺得佢冇行咧？咁但係世事無絕對噶嘛。咁如果佢真係表白成功，咁好有可能成為我哋學校大事件噶喎。咁但係如果你有啲咩三長兩短，又唔覺意搶咗佢個 flow 咁啊，好似唔係幾好咁咯。呢件事阿貴冇同人講過噶，我係第一個，你而家係第二個，幫我保守呢個秘密得唔得先？冇問題。有冇興趣睇真人 show 啊？阿貴，其實我好中意你嘅，可唔可以同你一齊啊？阿詩，其實我都好中意你嘅，但係呢度始終學校，我哋應該依賴。阿詩，望下先。阿詩，真係冇啊，冇啊！哎呀，係我哋唔係嚟啊，我哋放學啦。我做啊！唉，阿詩，你唔好望住人啦，怕醜啊！細個事情啦，冇話抽筋噶嘛。鐘律師同學，我可唔可以？唔可以。有
秒都冇俾人追佢。鐘若之同學，我可唔可以？可以。你見唔見到佢拉筋啊？黐線，你點解緊張到抽筋？喂，份咩小功課就靠你噶啦喎。嗯，好 OK 啊，冇問題啊。哇！搞咩啊？冇嘢。哦，冇嘢哦，冇嘢啊，冇嘢好啦，冇嘢就好啦。嗯，按摩啊，食嗰啲咯。哦，食嘢啊？burger 好冇？我知有個師傅咧整得幾好食嘅。嗯，好啊，食 burger 可唔可以啊？食 burger 可唔可以啊？好，可以啊。好啊，咁我哋可以啊。我要個明太子意粉凍咖啡啊。你唔使等埋佢兩個啊？佢唔嚟啦，佢哋。唔嚟？做咩啊？你有嘢問佢哋？哦，冇啊。明太子意粉同埋凍咖啡。明太子意粉同埋凍咖啡。擺喺度得啦，唔該。阿凡，公仔，你上到去咁高做咩啊？你有咩困難都可以同我講噶，或者同阿望同阿貴講啦。我哋全部人都好關心你噶。阿貴知你生日，仲買咗個蛋糕，諗住同你一齊慶祝。你千祈唔好放棄啊！你做咩啊？你冷靜啲先，有咩事你落翻嚟先講啦。我而家落嚟啊！你自己一個上嚟天台做咩啊？睇風景咯。睇風景？龔大凡，搞乜嘢啊？打俾你唔聽？我電話冇電啊嘛。咁寫咩遺書啊？好好玩啊？咩遺書啊？我明明見到你喺咖啡度寫遺書，仲話咩冇晒生存意義。嗰個係新屋啲道具嚟㗎。道咩具啊？道具睇到字嘅咩？你教我嘅，做戲要投入啊嘛，咁我咪寫埋出嚟咯。真係冇嘢啊！講遺書真係道具？係啊，你有獎咩？但係你之前訪問到廣告話，覺得自己唔會過到30歲嘅。咩訪問啊？打電競嗰時的訪問咯。哇，佢真係超級 fans 嚟。你連呢啲訪問都睇埋啊？佩服。其實咧，我以前的確係有一段時間有呢個念頭嘅，但我自從加入咗紅白藍之後，我真係好鍾意同你哋做戲。況且我都唔係最慘嗰個，我而家冇咁諗噶啦。係咩片啊？我要揾翻條 link。又話同我慶祝生日，行啦。咁轉頭 send 條 link 嚟啊！冇問題。哇！耶！生日快樂！多謝。唔好意思，叫大家擔心。哇，個蛋糕咁靚嘅，邊個揀㗎？阿貴揀嘅。但係佢揀嘅，我哋唔等埋佢，會唔會唔係幾好啊？理得佢啊，條友少你個方丈啊！你啊，切蛋糕啦！好，切蛋糕。唔好切到底，會嫁唔出㗎。OK。好嘅，到底啊！生日蛋糕好食。唔知阿貴咧翻嚟見到我哋食晒啲蛋糕會點咧？喂，翻嚟啦！翻嚟啦，咁遲㗎？
咁齊人啊？係啊，慶祝我生日啊嘛。我知。咦？蛋糕咁似我買嗰個嘅。係你買嗰個嚟㗎，我見你冇嚟咖啡攞，我咪幫你攞翻嚟咯。個蛋糕好好食啊，多謝多謝。多咩謝啊？我買嘅，又唔等我切，又唔留翻件。唉，我仲跑幾條街去七仔買翻個雪芳蛋糕俾你，同你慶祝。我都話條友少你個方丈嘅咧。我理唔小氣。你啊？我問下啫。留件蛋糕俾你啊！算你哋啦。不過唔係我留嘅，阿望留嘅。喂，我買嘅。多謝喎，我未嬲完喎。咁你點先唔嬲啊？咁 Happy birthday to me, Happy birthday to me。攞翻嚟，唔好過啦，你唔好要人仔鎖，你唔好過嚟啊，你唔好過嚟，公仔攞翻，要用。哇，快啲攞翻嚟，喂，唔買都睇下。多謝。你兩個做家兩。加時。快啲啊！嚟，俾你，交換。好。喂，哇，係啊，呢個位。啊。陣間咧喺講最後一句對白之前，不過好耐少少啦。嗯。OK。嗯。點解今日啲對白好似有啲唔同咁嘅？係咯，有咩唔同咧？冇啊，發台灣啫。公仔唔啱啊，佢爆肚。咩爆肚啊？你唔俾我都係發台灣㗎。係咪因為人哋今日冇拜神，所以輪流發台灣？你聽佢哋亂噏咧，佢兩個今日不知幾正常。喂，睇住。唔該，鐘叔。你係鐘叔啊？上次 sorry 啊。放咩嚟啊？小事嚟啊，唔好擺喺心度啊！慢慢食。喂，咩事啊？做咩講 sorry 啊？多事，拉筋啊你！做咩啊？拉筋有啲咩㗎？係咯，咩事啊？冇嘢。做表演之前係會拉筋嘅，講完。等我講樣嘢你知啦。阿貴喺表演之前，咁阿貴就喺後台拉筋啫嘛。哇！就係咁，哇！專業啊！咩啊？咁即係點啊？點解係關拉筋事嘅？係咯，我都唔明喎。我都唔明啊！我飲啦，好嘛？我飲。你有冇見過阿貴女朋友阿詩啊？係我女朋友好靚啊，講完。係啊，佢女朋友好靚啊。咁喺中學嘅時候咧，阿貴第一次同阿詩示愛喎，咁啊好緊張啦，咁啊緊張到拉筋喎。咁點知阿詩嚟到咧，阿貴未開口，阿詩就話唔可以，啪！跟住出嚟換就走咗啦。咁樣啊？喂，咪住先，乜你兩個會知啊？即係佢每次一緊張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喺度行嚟行去啦，自言自語啦，到最後咧一定係拉筋，即係咁咯。係好緊張。嗱，即係你兩個喺度啦，我咁得啦，我唔規矩。出賣兄弟爆樽嘅喎，爆邊個先啊？喂，拉我筋先，拉我筋先。你先，爆佢先，爆佢水先。你啊，爆你，我爆你，咁即係爆佢啦。嗱，你頂爛晒啲樽咧，鐘叔鬧㗎啦，鐘叔鬧㗎啦，鐘叔。阿鐘叔話唔鬧啊，今日冇客就白慢慢客。Thank you，鐘叔。聽到啦。等。哦。Felix 話今日行唔開，所以頭先嚟唔到喎。邊個係 Felix 啊？我哋個經理人。嚇乜？原來紅白藍有經理人㗎？喂，突破盲腸啊！我哋有冇經理人都冇分。嚟，今日開心，我哋唔講數型嘢 ，OK？鐘叔嚟到半打，嚟緊。鐘叔我拎啊。唔使啦，你今日都唔使開工，等我嚟啦，等我嚟啦。你望你嘅。呢個，自己叫。哇！乜原來你咁飲得㗎？唔係㗎。開湯啫嘛，唔好話咁多嘢啊，飲埋剩低嗰啲，飲啦。
想一想以後方向。我決定咗啦，我唔跳啦。多謝你兩個咁乞人憎，死都拉住我唔俾我去死。咁既然我哋都係生死之交，過嚟飲翻杯啊！我雪咗支香檳慶祝入伙啊！先生，人生最值得放棄嘅就係放棄去死。好開心你做出咗呢個選擇，老公，我都要多謝你，你係我人生做過最好嘅選擇。你係都要跳嘅，有樓梯唔識行嘅。冇事冇事可以，自信不算難夠治，時間又過再不可以。演出要有自己嘅節奏，記稿我會自己分段嘅。咁啊，好似市面上有啲信用卡公司提供嘅簽帳自主分期咁，可以配合你嘅生活節奏，仲可以俾你免費查智能信貸評估報告同埋現金分期計劃。但係記住 check 翻啲條款啦，一定啦，輕鬆自在啊！